試下。啊？佢就覺得雞唔得嘛？係啦。攞。因為你下攞蝦佢唔到水流住嗰度。冇夾生先喎。唔係拜神㗎係嘛？唔係啊，你睇下。你用紙包得唔得啊？紙包係嘛？好。有錢都冇命。咁嗰個要咩雞啊？乜雞都得啦，條雞食乜都得，你覺得邊樣多就走邊樣啦。係我又買得，我又買得㗎。唔得㗎，但係老細嗰啲電腦識咗係咁樣㗎嘛。係，唔好意思啊。係，我就係問咗先咯。哎呀！
炒唔炒啊？分開啊？我